大家好，我係阿 Ray，我係慈雲山榮記茶餐室嘅老闆。我有3個小朋友，分別係大家姐、二家姐同埋細佬。好細個嘅時候，大概5、6歲到啦，已經識得沖奶茶、咖啡啊、檸檬茶啊嗰啲咯。咁啊，再大啲，我10歲揸住隻煎 pan 喺度炒卷仔麵俾客食㗎啦，食得。我哋嗰年代嘅小朋友好多時候因為屋企做餐飲啦，或者做生意啦，就好多時候我哋都要落手落腳。咁啊，我哋啲家庭式經營更加要添。咁所以我嘅成長環境就係喺呢間餐廳度成長。咁所以以前細個就好唔中意留喺餐廳嘅，所以就好想向外發展啊，揾其他嘅嘢。咁但係當喺出面經歷好多啊，或者見到好多，同埋對呢度個情感一直都有嘅。咁當自己去到1、5年嘅時候啦，咁屋企人呢度都開始年紀大，我就已經覺得係時候都想翻嚟試下，將自己喺呢10年喺出面學過嘅嘢，就嘗試用喺呢一度咯。翻嚟1、5年之後啦，我就將普通茶餐廳咧就加咗啲煲仔飯啦。咁啊，亦都好幸運地受到大家嘅認同啦。咁啊，所以令到餐廳有個變咗煲仔飯主打嘅線路啦。咁啊，去到我2020年嘅時候，我就亦都創造咗個沙爹牛肉煲仔麵啦。咁啊，亦都好開心，即係好多食客嘅介紹，咁啊令到更加多人認識我哋餐廳咯。經營餐廳其實餐飲已經好困身咧，咁就亦都好好彩，即係我太太係全職嘅家庭主婦啦。咁啊，照顧佢哋3個嘅重任咧，就交俾太太咯。咁我自己就會好多時候就選擇星期日啊，或者假期嘅時間就會選擇公司上嘅放低，就全力去陪佢哋咯。同埋我哋餐飲業，我哋始終即係做生意，我哋啲時間比較長。咁啊，我比較通常係朝頭早，我就寧願早啲起身，咁啊送佢哋翻學，唯一陪佢哋嘅時間咯。咁自己好多時候朝頭早送佢哋翻學，我就會翻公司。咁啊，咁樣去維係同佢哋之間嘅相處咯。其實基本上每日翻到屋企，基本上佢哋大部分都係瞓晒覺㗎啦，已經，因為佢哋比較早瞓，8點半瞓啊，9點半瞓覺。咁我哋嗰啲時間都仲係做緊晚市嘅時間。咁我翻到去佢哋都瞓晒覺，咁有時就會做到好攰都好啦，翻到屋企見到佢瞓緊覺啊，幫佢哋冚下被啊，睇下佢哋瞓成點啊，咁其實都開心嘅。做翻嚟，我見到爸爸㗎，我哋有時同爸爸一齊。其實可能亦都因為自己成長係咁樣經歷啦，先鍛鍊咗自己而家嗰個叫做好堅毅嘅心態啦。咁所以而家好多時候對佢哋嘅教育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會要令到佢哋堅強咯，即係唔好太依賴啊，有啲自理嘅能力啊，就好似細佬啦，而家3歲啦，其實我已經好主動，一定要去盡量自己食嘢，唔好要人餵啊。跟住之後，佢哋嘅日常生活嘅嘢都學習。有時翻到屋企，除咗鞋要點樣㗎？要擺下。係啦，要擺翻好啲嘢，即係因為見到好多小朋友咧，就會係擺咗喺度，有工人姐姐去照顧佢哋，幫佢哋執，幫佢哋擺，而佢哋冇咗自己嘅自律性。咁就所以我就會好細個，其實已經會教佢哋嘅自律性。